大家好啊！今日喺安泰村，發覺呢度好壯觀啊！好多人將啲衫啊、被啊攞出嚟晾。安泰街市上面就係安達臣道嘅啲新樓盤，已經起好。然後呢度有一間學校，應該係新起嘅。上面就係以前華懋嘅樓盤，但係就好似賣唔出，跟住就擱置咗。跟住上面仲有好多個盤。大部分都係差唔多完成㗎啦。然後呢一個方向係去西貢嗰邊，一路向前行。上面就係飛鵝山。電動雙層巴士，呢度都算比較偏僻，人都少。呢個就係安泰村。唔知大家有冇上過嚟呢一邊，或者路過呢一度？今日嘅能見度係非常之高嘅，非常之清晰啊！可以喺度望到對面海，然後都好多小朋友喺度打波。喺度都可以望到
獅子山。然後前面啊就係林青霞嘅豪宅啊，就喺前面。然後前面嗰間就係林青霞嘅豪宅，人稱東方不敗。聽講呢間屋價值10億啊，6000平方米，好誇張。好似入面有網球場啦，有游泳池啦，仲有農場嗰啲㗎，電影院啊嗰啲。跟住上面嗰啲豪宅比下去，其實上面嗰啲豪宅都係好誇張貴，應該每間都要1-2億左右。然後佢呢個就更誇張啦。跟住就冇跟住先，呢個視頻就到呢一度啦。多謝大家觀看。